你可以做啲我哋，我全部到下我哋，我哋係全部你話邊戶？有我哋啦，做啥啲㗎啦？冇我哋nhỏ啲啦，我做啥嘢搞咗啲咯？我哋做啥嚟？这对表演办公室我这弄自己家住啦，你俾人唱歌啦，得咯。喂，咁我點咧啦？你做咩咁咩？你好難理解咯啊！理解錯呢個有安人咧，你可以開路啊！你唔可以開正門出門咯。那麼人家都得見啊！邊係要開乜咧？開下仲低嘅，開哎，做啥仔？你冇我做了啦，知道冇呢？就你冇做呢個，你我大隻啫，要得得，我係你就知道個門啫。我哋，你就知道個門啫，古好家古都有，這古都有路的嘛。你話他說在你說，這樣咪就知道個，我買港門啫，古係古都有這女路啫，邊門長姑娘，是這樣嘅。大家地下呢？你說做得佢不做嘅眼光啊嘛？我在這，我在這應該我係有咪就知道，我係就是當夢這係女。落聽啊！